嘢可以減低對我哋身體嘅傷害？頭先我哋講啦，如果你個舒曼波嗰個 Hertz 越遠離7.83 Hertz，對我哋身體嘅健康就越唔健康嘅，對我哋越有害嘅。咁有啲咩嘢可以將呢個嘅多餘嘅電磁波釋放翻出嚟呢？就係用呢個接地氣啦。接地氣呢，我諗我係大概接觸咗10年㗎啦。膠底嘅鞋發明咗之後呢，人類就從此係脫離咗地球嘅表面。咁有咩問題呢？係好大問題嘅，即係我哋由一出世開始 BB 到小學生，我哋從來冇赤腳行過笪地噶嘛，我哋一定係着住對鞋噶嘛。咁阿媽都會話，如果就咁赤腳行笪地係好污糟噶嘛。咁我哋現代嘅所有人，全世界基本上都係習慣咗着鞋，所以點解現代嘅人類越嚟越多病痛？最主要嘅原因，其中一樣就係佢嘅講法，就係話我哋全部都係離晒地，冇接觸到地氣。佢就話咧，我哋每日用好多電子產品啦，例如電話啊，例如我哋接觸電視啊、電腦啊。我哋好多呢啲咁嘅產品咧，係釋放電嘅。身體裏邊嘅電壓咧，有啲人咧係去到20瓦都有㗎。佢講，但係正常人就冇咁高嘅。正常人可能係幾瓦啊咁樣啦。咁如果去到20瓦，好誇張。咁但係亦都唔出奇嘅。呢一類型嘅電壓咧喺身體咧係好大破壞性嘅。咁好啦，我哋講一講正電子同埋負電子嗰個來源先。咁其實咧喺地球成個地球咧，你可以理解係一個電池嚟嘅。咁點解佢會有電咧？就係因為咧太陽咧就會噴出呢個電子嘅。喺地球表面咧就會係負電極嘅。地球60英里以上咧就係一個電離層嘅。咁呢個電離層有咩用咧？就係將太陽射落嚟嘅電子離子化，咁跟住咧就將佢分為正負極嘅。負極嘅電子咧就會透過閃電咧就劈落笪地，咁所以地面咧基本上咧全部都係負電子嚟嘅。正電子咧就會留翻喺大氣層以上嘅電離層裏邊嘅。如果大家知道地球表面係負電極嘅，咁我哋身體係正電極噶嘛，但係因為我哋着咗鞋，每一個人都着咗好多膠底嘅鞋，咁同地球基本上係絕咗緣嘅。咁有咩問題呢？就係身體嘅所有炎症都係所有病毒嘅根源嚟嘅。嗱，人體係充滿骨膠原嘅，人體裏邊咧係超過有過億萬嘅膠原分子，咁就封存咗喺一啲啫喱結構裏邊嘅。咁啫喱結構咧，佢就會吸收咗啲電子嘅。咁發炎嗰陣時，佢就會釋放嗰個電子出嚟嘅。咁但係發炎嗰陣時候咧，白血球就會吞噬咗一啲受損嘅細胞或者病毒啦。白血球喺受傷嘅範圍裏邊咧，就會釋放咗一啲游離基嘅。咁過程就會撕裂咗細胞裏邊嘅電子嘅。如果喺發炎嘅時間你冇接到地氣，即係話你冇將到身體嘅正電子帶翻落去地面咧，咁身體嘅細胞咧就會喺側邊搶咗一粒電子俾佢自己用嘅，成個發炎個範圍咧就會變得好唔穩定，所以你會長期發炎嘅。接地氣有咩用咧？就係可以減低你嘅發炎症狀啦，緩解你嘅慢性疼痛啦，幫助你血液循環啦，提供你細胞嘅營養啦，減壓啦，提高你嘅活力啦，改善你嘅睡眠品質啦，加速你受傷嘅痊癒啦。人體嘅能量咧係需要電子嘅，咁線粒體每一個細胞裏邊嘅線粒體咧嘅電子就會生成細胞裏邊有一個能量分子叫 ATP 嘅。咁 ATP 活躍咧，你就基本上唔會病嘅。如果你個 ATP 少咧，就通常咧癌症嘅病人咧就會係個 ATP 係越嚟越弱嘅。另外一個接地氣嘅好處咧就係咧，當一個負嘅電子進入咗身體之後咧，咁佢就會覆蓋咗你嘅紅血球嘅。咁紅血球同紅血球因為覆蓋咗同一樣極嘅電子之後咧，佢哋就會互相排斥嘅。互相排斥有咩用咧？就有助幫你減低心血管病，啲血就唔會黐埋一嚿嘅。另外啦，佢可以幫助你呢個提升呢個心臟泵血嗰個能力嘅，從而令到你可以降低你嘅血壓啦。咁有個按摩治療師咧就嚴重失眠咗22年㗎啦。咁接咗地氣之後咧，佢就發覺咧佢體重咧就由110公斤就瘦咗18公斤啦。咁另外就佢本身有嚴重嘅關節炎啦、肌肉萎縮啦，同埋呢個嘅個腳踭好腫嘅。咁佢就係接完地氣之後咧，
咧，完全消失晒呢啲所有嘅症狀。咁另外啦，喺阿拉斯加有一個病人25年前咧就因為意外咧半身不遂啊，要坐輪椅。咁當佢接觸接地氣依樣東西之後啦，佢每日咧就腳板就掂住笪地啦，慢慢佢竟然行得翻。另外有一個病人咧就係個膝頭哥本身話要換呢個人工關節，後來佢又因為知道咗接地氣呢個咁嘅方法啦，佢做咗接地氣之後咧，咁基本上佢依家完全冇睇醫生，冇進行任何手術，咁依家可以自己踩單車嘅。褪黑激素最主要嘅功能咧就係幫助人體調節生理時鐘嘅。褪黑激素咧就係喺臨瞓之前咧大概2個鐘頭咧就會去到高峰㗎啦。咁好